而家係祈禱時間，祈禱事項。師傅而家係祈禱時間。知啦，牧師知啦，聽到。知道係。咁啊，而家睇到啦嚇。祈禱時間咧。嗰個回音冇咁大啦，係咪同個回音冇？唔係回音，只要唔想咁大，我攞走呢個就搞掂。各位弟兄姊妹，主內平安。係，咁我哋而家呢個環節係一個祈禱時間。咁我哋真係要迫切咁樣去禱告，特別係老牧師咁啊！呢幾日咧，佢嘅呢個氣促啊，又係更比較嚴重啲啦。因為咧，佢呢個氣促咧，直頭係聽到佢嗰個喉嚨嗰個聲音啊，咁啊佢嗰種聲音。咁啊，我哋同嗰個醫院講咗，但係醫院咧都係話即係佢嗰個含氧量咧係正常嘅。其實呢個如果係一個講一個含氧量正常嘅話，其實佢擘大口同埋個鼻一齊去呼吸嘅話，就係擘大口同個鼻一齊呼吸，就係先可以供應到身體嘅需要啊嘛。咁你如果佢出佢身體入邊嘅呢個含氧量嘅話，梗係正常啦，係擘大口同埋個鼻啊嘛。咁啊而家係正常人呼吸係用個鼻啦咁啊。咁啊所以咧，我哋亦都係同醫院反映啦。反映咗之後咧，然後跟住咧就醫院都話係咁樣嘅。咁啊，然後跟住最後咧，亦都係講咧，就係話佢心臟衰竭咁樣講啦，嗬。咁我哋只可以迫切祈禱啦。我相信咧，我哋嘅主係一個最大嘅醫生啦，係啦。咁啊，神咧已經係好大恩典啦。本來係師母咧就排咗兩年幾3年啊，先可以去到從2月。但係柳牧師排咗半個月就有位啦，仲係個院長嚟見佢啊，親自同佢講收佢啊，同埋咧同佢講有位啊，仲話俾佢聽10日之內可以搞掂啲手續啊，即係見到嗰個祈禱好大啊，每一個即係好勁啊，每一個禱告咧就係神會係輕看啊，好感謝主。咁今日我哋嘅祈禱事項咧就喺呢度就有8項啦。咁我哋大家一齊開聲咁樣去禱告，最後咧我哋就可以禱告結束。好，我哋一齊去開聲禱告，搖動神施恩嘅手。好。